好啦，你下次再試啦。遲下打啲細嘢慢慢練啊。哦，哎哎呀呀，咗添。 ，OK 嚟講得滯添。你咧？喂，佢一路碌，佢碌咁斜上去嘅，可能佢平時打真避到嘅，你知？哎呀，我避慢。喂，哇，仲射啲電磁炮。我好。哦，發尾啊！我知呢啲你想打落嚟，好啦，嚟啊嚟啊！輕度就打少啲啊，廿幾17啊，黃雙打落個頭度啦，而家17、18。哦。有近啊！重佬，我近咗啦，我嘅你咩？我喺個隔離啊，黃雙我喺呢度噶啦，個距離夠噶啦。哇，走啦走啦！係啊，輕度係咁上下噶啦，個攻擊力冇你重佬咁勁啊！哦，原來係咁。你有時喺輕路咧行過佢個頭，但可能會我喺個頭度打佢啦，我頭先我喺個頭度啦，佢個頭咪廿幾啦咁樣啦。應該可以打到40幾、30幾。你啊40幾，我最近咗佢喺個頭度射啦已經。你都試下，你支弓箭手喺個頭度就可以去100 梗係 K 有嘅咧。啦，成日都係咁啦。我就係有先同你講有啊嘛。係啊。我頂佢打錯方向嘅佢，我自己嚟，我自己嚟，我自己嚟。哇！有啊有啊，紅色幫你老母頭佢，誒你擰咗個頭，搞到我分唔到添。誒，怪瀑布，另一面呢度。哦，中啊！嗱，咁啊放低咗。你但係要就位射咯，佢啱啱個頭，啱啱個頸嗰個位置我睇唔到，我留咗就住個拋物線飛過去咯。有時個係啊，所以輕到個招儲氣彈就係咁樣玩嘅。哦。好啊，走，我電磁拋過嚟。轉方向咧，我又唔係 lock 住佢，而家轉方向咧，我避開佢我就已經撳東夫定向啦，紅衫向右邊望翻佢究竟喺邊咯。我會即刻追翻佢嚟望咯。喂，龍爺你俾個硬射喎，龍爺。有拍。哇，拍落你度添，係咪？閃啊！唔緊要，你放。其實佢麻痹，即係佢唔知喎，啊佢走場啦，應該喺。咦係喎，叻叻地喎。唔係啊，我覺得佢好正常啊。唔係叻啊，佢係好似唞氣。硬直咁嘅佢無啦啦。中場休息，佢停咗喺度咯，咪。中啊！
係啊，所以叫我個節目咪即刻閃開咗。誒，你咁多嘅優勢，你啊，冇紅雙眼啊！又飛，啊！哇！應該有喇叭喺度咧，我覺得自己唔需你真係揾到自己無敵喎！要。係啊，哇！你走到咁前，嚇？都話我都可以好似㗎啦，要揸住哇！跟住一下嗰個大技。我唔緊要，我好似我嘅人物，佢爆啊！我個人物好似有裝埋雷，你咪屎忽我都知你拍落嚟。我好似有裝埋雷內雷啊嘛，哦，應該整到嘅。哎呀，係啦。哇！頭頂啊！好啦，好波，爆佢！搏佢頭先，但係冇瞓低喎佢，我爆佢落佢度。喂，佢咁樣一嚟，喂，落翻嚟啊喂，哇！佢做咩自爆啊喺上面？有咗石頭好，點啊？落翻嚟，佢跳翻，喂，跳翻嚟。落嚟啊！佢會落嚟啊！佢真係輕機人嚟唔使上去，佢會落嚟。誒！喂，有奶媽喺度出嚟。落地啦你！我覺得唔係閃咗好多嘢，應該係仲有啲閃咗，所以，個頭終於爆啊！爆！死啦！哇，識忍術啊佢，無啦啦窒咗一窒衝。我見到佢又唔好窒喎，唔知可能大家 level 可能係啊。又嚟講。死啦佢，走啊！耶！衝啊！cut 你線先 ，cut 咗。啊，睇下你仲有冇減藥先。哇！無啦啦企咗，做乜跳？你係咪諗住落 Uber 嘅時候上咗另一條？想你係上錯車啊！落錯。真係有紅色。紅箱我等我瞄一瞄先。咁快秒人哋佢人啊！跌咗落嚟喎。我就扣咗佢500幾咯。係啊，所以好睇唔過就你玩呢個又好睇自己瞄得中唔中啦，用個冬菇。咁唔錯嘢。以前我玩 Battlefield 嗰啲槍 game，我嗰時係攞手掣㗎都，所以嗰時都玩慣咗嘅。OK，而家啲電腦 game 有啲槍 game 咧，我覺得我攞翻鍵盤瞄咁啊，咁啊好玩啲嘅又有啦，佢唔瞓低喎。係啊，你呢啲紅箱瞄有腳咧，同埋咩咧，佢先會瞓低。
翻基地啦，翻基地啦佢。準備死哇！跑啊跑啊跑啊！一定快過你，一定快過你，一定快過你啊！一時用等我用最短距離去跑先。哇！領先咗啦，我衝！佢呢度我錯。哦，最尾原來爭我少啲血，哦，都 OK 喎呢度。哦，係咪？哇！邊個哇！咩事啊？邊個寫一定係咩嚟㗎？一定臭蛋咁樣。一定唔知邊個團友又係冇撳掣啦。我冇撳啊！點解會有臭蛋出嚟嘅？咁勁嘅？咩啊？龍仔射臭蛋出嚟啊嘛！係龍哇！哇！有稱號，個稱號啊！睇下幾多隻先？係咪30咧？定20啊？睇下先。